歡迎收聽 Vince 粵聽世情，我係 Vince。今日呢段舊事講司馬懿，講起三國，大多數人首先諗到嘅係諸葛亮嗰份鞠躬盡瘁，係曹操嗰句挾天子以令諸侯。嗰啲喺戰場上叱咤風雲，喺朝堂上運籌帷幄嘅身影，一早就隨住演義刻入咗大眾嘅記憶入邊。但係呢段個個人物都聲名響亮嘅歷史入邊，有一個人好唔同，佢冇六出祁山嗰種壯烈，亦冇橫槊賦詩嗰種豪情。佢一世人最出名嘅本事就係捱，佢就係司馬懿，呢個生於東漢末年嘅河內世族子弟，活到73歲，先後經歷曹操、曹丕、曹睿、曹芳四代君主。佢既係幫曹魏穩住北方嗰根定海神針，亦係為司馬家奪位鋪路嗰個奠基人。佢既係戰場上令對手忌憚嘅軍事家，亦係朝堂上令政敵心寒嘅謀略家。我哋今日就由頭到尾行一次佢呢一生，睇下呢個人每一步究竟係點行，又係由邊一步開始，一步步行成後嚟嗰個模樣。司馬懿字仲達，公元179年生於河內郡溫縣，亦即係今日河南溫縣一帶。司馬呢個家族文脈同聲望都係幾代人一啲一滴累積落嚟。佢祖父司馬進做過靈川太守，喺地方上政績相當好，亦深得民心。佢父親司馬防官至京兆尹，負責掌管京城民政，為人品行方正，教仔亦極之嚴格。生喺咁樣嘅人家，司馬懿由細到大都浸喺崇文尚禮嘅家風入邊。佢唔單止讀書多，熟通經史，對兵法謀略亦好有興趣。少年時已經顯露出遠超同齡人嘅根底，呢一點非常要緊。佢後來嗰啲俾人稱為權術嘅手段，底層其實一直墊住一層相當深厚嘅儒學修養。呢種修養令佢做事好有分寸，知道幾時應該收，幾時可以放。亦正正係呢一層修養，令佢嘅隱隱睇落唔似偽裝，反而更似一種修養。少年司馬懿嘅名聲一早就喺名士圈子入邊傳開咗。佢思路敏捷，見解獨到，講事情總係能夠講中要害，絕非一般世家子弟可以相比。南陽太守楊駿向來以識人有眼光聞名，第一次見到仲未成年嘅司馬懿，就斷言呢個孩子日後必成大器。清河名士崔硯同佢兄長司馬朗交情甚好，亦多次向司馬朗感嘆，話你呢個細佬聰亮明允，剛斷英突，聰明通透，果斷堅忍。呢幾個字後來成為佢一世遇事作出決斷嘅底色。晉書為佢立傳，話佢少有奇節，聰明多大略，博學克文，服膺儒教。既講到佢嘅謀略天分，亦強調佢深厚嘅儒學修養。仲有一件事非常值得一提，佢早年同隱士胡超交情好深。高士傳入邊記載，同郡有個叫周生嘅人，因為私人恩怨想加害佢。胡超聽到消息之後，連夜長途跋涉去到汨羅山一池一帶，當面流住眼淚勸說周生，最後令對方打消殺佢嘅念頭。呢段舊事一嚟講明佢後生嗰陣嘅人脈已經伸延到在野名士圈，二來亦說明佢呢一世由好早開始就有關鍵人物幫佢擋災解難。呢啲來自名士嘅認同同照應，為佢奠定咗最早嗰塊聲望基石。東漢末年，天下大亂，漢室就好似風中殘燭。當時嘅司馬懿雖然心裏有抱負，但係佢非常明白亂世之中慎行兩個字。佢好清楚喺局勢未明朗之前貿然入局，唔單止可能葬送自己，仲會連累成個家族。公元201年，地方長官舉薦佢出任上計府，負責代表地方向朝廷呈報管治情況。當時擔任司空嘅曹操聽過佢嘅名聲，於是派人指召佢入朝。面對呢兩份邀請，司馬懿選擇推辭。佢俾出嘅理由係自己患上風痹之症，瞓喺床上起唔到身。呢次拒絕背後有好幾層考量。
一方面係佢睇唔準漢室正逐步衰落，曹操嘅前途亦仲未明朗；另一方面係世家大族對曹操本人始終存有隔膜。河內司馬氏係崇尚儒學嘅家族，對曹操嗰個俾人稱為醉煙回醜嘅出身，對佢挾天子以令諸侯嘅做法，心裏其實相當睇唔上眼。再加上荀彧、孔融呢啲早早投靠曹操嘅士大夫，後來結局都唔好，更加令佢多咗一份觀望同埋警惕。喺佢睇嚟，呢個時候做隱士並唔係消極避世，而係世家喺亂世之中保存自己，等待合適駕馬嘅理性選擇。曹操本身就生性多疑，對呢次推辭自然起疑。佢派人深夜潛入司馬懿屋企查探，呢個舉動名義上係探病，實際上就帶有威嚇意味，意思係一旦發現你係詐病，即場就可以處置。面對呢場生死考驗，司馬懿竟然一動不動，由頭到尾都扮到同真嘅一模一樣。呢份臨危不亂嘅定力，令佢成功瞞過曹操，暫時避過呢次指召。呢個僵局要到7年之後先至打破。7年之間，曹操嘅勢力早已今非昔比，佢先後剿滅袁紹、袁術等人，橫掃北方，基本上統一咗黃河流域。公元208年，曹操升任丞相，權傾朝野。今次佢再次諗起7年前嗰個稱病拒絕指召嘅人，已經唔打算再俾對方任何拒絕餘地。佢直接向負責指召嘅官員下達嚴令，如果司馬懿再以患病為由唔肯嚟，就即刻將佢捉起收監。司馬懿知道局勢已經變咗，依家嘅曹操手握朝政大權，自己如果再抗命，唔單止會斷送自己條命，仲會將成個家族拖落水。7年嘅觀望本來就係為咗等一個合適時機，並唔係為咗一味逃避。於是佢收起偽裝，應召入朝，正式踏上仕途。進咗丞相府之後，曹操見佢做事迷密穩妥，特登安排佢去陪侍曹丕，一齊讀書，一齊議事，做曹丕身邊嘅重要僚屬。此後佢沿住仕途一級一級向上行，做過黃門侍郎、議郎、丞相、東曹屬，最後升到丞相主簿，由基層文書工作一步一步行入曹魏嘅核心決策圈，參與政令起草、政務統籌、軍務協調。佢嗰種嚴謹細緻又高效嘅做事作風，好快就喺眾多僚屬之中突顯出嚟，同時得到曹操同曹丕兩邊嘅認可。呢段路上有一件小事，好能夠睇出佢係一個點樣嘅人。魏略裏面記載，宗室重臣曹洪自認才學唔夠，想請司馬懿去自己府中幫手處理事務，結果俾佢婉拒咗。司馬懿出身河內名門，骨子裏有世家子弟嗰份清高，唔願意屈居喺一個宗室旁支手下，於是拄住拐杖，話自己隻腳有病，將件事推咗。曹洪俾人拒絕之後，心生怨恨，轉個頭就走去向曹操告狀，話呢個人係扮病，係睇唔起我哋宗室。曹操知道之後冇姑息佢，直接落令強行指召佢入府。司馬懿一見曹操動真格，即刻將拐杖掟低，連夜趕去丞相府聽命，態度恭敬，半點都唔敢怠慢啊！呢個細節相當有意思。佢對門第尊卑心入邊有一本好清楚嘅數，佢可以唔俾曹洪面子，但係佢絕對唔敢挑戰曹操嘅權威，識進退，懂權衡。呢一點曹操亦睇喺眼裏。不過隨住佢嘅能力越嚟越顯眼，曹操對佢嘅態度亦開始變得複雜起嚟。賞識之外，仲多咗一層化唔開嘅猜忌。曹操漸漸察覺到呢個人身上有一種遠遠超過普通僚屬嘅格局，睇落唔似係甘心長期屈居人下嘅人。仲有一件事令佢感到不安，佢發現司馬懿有所謂狼顧之相，身體唔喐，個頭卻可以完全擰到後面去。喺上述入邊，呢種面相被視為心懷異志嘅模樣。為此，曹操特登私底下告誡曹丕，話司馬懿非人臣也，將來必定會插手我哋屋企嘅事。你聽下呢句說話有幾重？
佢唔係驚呢個人唔忠心，佢係驚呢個人嘅才能同心氣，到最後會吞噬曹家嘅傳承。不過呢個時候嘅曹丕一早已經同司馬懿建立咗非常深厚嘅信任，司馬懿多次幫佢出主意，幫佢應付爭奪儲位嘅難題。兩個人既係君臣，更加似係心腹，所以每次曹操流露出猜忌，曹丕總會幫佢講說話，話佢勤勉奉公，從來冇半點越界嘅舉動。司馬懿自己亦非常清楚，曹操嘅猜忌就好似一把懸喺頭頂上邊嘅刀，稍為有半點不慎就會出事，所以佢越發謹小慎微，用極致嘅勤勉去為自己加上一層保護。史書裏邊話，佢日頭處理事務，夜晚讀書，經常成晚都唔瞓，將全部精力都投放喺政務上面。佢甚至主動去接一啲非常瑣碎嘅差事，點算軍械，照料曹操嘅坐騎。佢刻意將謀略家嗰份鋒芒收埋，轉而將自己塑造成一個實幹不爭、恪盡職守嘅下屬。你睇完呢一段就會明白，佢早年唔係冇能力出頭，而係唔敢出頭。喺曹操手下做事，出頭係會攞命嘅。不過一個人嘅判斷力係收埋唔住嘅，到應該顯露嗰陣，始終都會露出嚟。公元215年，曹操親自率領大軍征討漢中張魯，司馬懿就以謀士身份隨軍出征。魏軍攻下漢中之後，眾人仲喺度慶祝，佢就已經睇到一個戰機。佢向曹操進言，話劉備啱啱攞下益州，屬中民心仲未真正歸附，正正係可以乘虛而入嘅機會。我軍啱啱攻破漢中，士氣正盛，如果可以順勢南下直搗益州，劉備嘅勢力必然會土崩瓦解。呢番話確實講中要害，但始終未能說服曹操。呢個時候嘅曹操已經唔再係早年嗰個銳意進取嘅曹操，佢更加顧忌貪得無厭所帶嚟嘅風險。望住漢中呢片土地，感嘆咗一句：人苦無足，既得臨，復望蜀。最後佢拒絕咗呢個提議。之後嘅局勢亦印證咗司馬懿嘅判斷。劉備趁住呢段時間穩住益州，聯同孫權形成南北對峙，之後又喺漢中之戰擊敗曹操，成為曹魏喺南方最棘手嘅對手。今次錯失良機，亦令三分天下嘅格局慢慢定咗型。公元217年，司馬懿跟隨曹操南征孫權，撤軍之後冇幾耐，孫權派使者去到曹營，一邊請求歸降，向曹操稱臣，一邊以天命所歸為理由，勸曹操登基稱帝。曹操一眼就睇穿孫權嘅用意，笑住話：呢個小子係想將我架喺火上面烤。司馬懿就順住呢個局勢再進咗一句言，話漢朝國運眼睇就快終結，你已經佔據天下大半土地，但係仍然向漢朝稱臣。如今孫權主動歸順，呢個正正係順應天意同民心嘅表現。呢句說話嘅貼合曹操心裏面嗰個一直冇講出口嘅念頭，亦暗中替司馬家喺呢個政權之中累積咗聲望。喺呢度其實已經睇得到佢日後嘅做事路數。佢好少會第一個將說話講死，但係總係可以喺對方心裏面本來已經有嘅嗰個念頭上再輕輕推多一把。公元219年係三國局勢劇烈動盪嘅一年。呢一年佢先係升任中庶子，深入參與曹丕嘅政務謀劃，跟住又轉任軍司馬，專門統籌軍政要務。當時戰亂已經持續咗幾十年，中原土地荒蕪，糧草短缺，一直係限制曹魏用兵嘅瓶頸。司馬懿捉住呢個核心問題，向曹操提出且耕且守嘅軍團策略，主張俾前線士兵喺農閒時集中操練，到農忙時就開墾耕種，做到軍糧自給。呢個方法既避免過度只調民力，又可以為軍隊提供穩定補給，啱啱切中曹魏最頭痛嘅問題。曹操即刻採納，之後喺邊境各州大規模推行軍團，士兵同土地綁埋一齊，戰時做兵，閒時務農。
呢個做法唔單止舒緩咗一時嘅缺糧問題，更加成為日後曹魏長期對抗蜀吳嘅一項制度保障。喺管理糧草嘅同時，佢對邊境守將嘅人選亦相當留意。當時荊州係曹魏對抗蜀漢嘅前線，時任荊州刺史嘅胡修性格粗疏，南鄉太守傅方驕橫放縱，兩個人都缺乏治軍能力。司馬懿多次提醒曹操，話呢兩個人唔係鎮守邊境嘅人才，恐怕遲早會出事。可惜曹操當時正專注漢中方向，冇將呢份預警放喺心上。果然，公元219年8月，漢水流域突然爆發大水，水位急升，淹沒沿岸營壘。關羽把握機會，率領荊州水軍向北猛攻襄樊防線，余禁率領嘅七軍被洪水圍困，最後被逼投降。龐德率軍頑抗，兵敗被殺。而之前司馬懿提醒過嘅胡修同傅方，面對蜀軍嘅攻勢，竟然臨陣倒戈，投降咗蜀漢。襄樊告急嘅消息傳翻許都，曹操大為震動。許都係曹魏嘅政治中心，距離樊城只有幾百里。一旦關羽突破防線，許都就會直接暴露喺蜀軍兵鋒之下。情急之下，曹操甚至起咗遷都去黃河以北嘅念頭。關鍵時刻，當時已經係軍司馬嘅司馬懿同西曹佗蔣濟一齊極力勸阻。司馬懿嘅分析相當冷靜，佢話于禁今次大敗係漢水暴漲造成嘅天災，並唔係我軍戰力不及對方，對國家根本亦冇造成損傷。呢個時候若果遷都，唔單止等於向天下示弱，動搖人心，更加會令淮河漢水一帶嘅百姓以為朝廷已經放棄咗佢哋，反而令恐慌進一步加劇。跟住佢點出咗吳蜀聯盟嘅脆弱之處。佢話劉備同孫權表面上結盟，實際上各有各嘅盤算。關羽勢力越來越大，佔據住荊州核心地帶，一早已經令孫權非常忌憚。如果我哋派人去聯絡孫權，答應將江南之地俾佢，叫佢由背後突襲荊州，樊城之圍自然就可以解決。呢番說話令曹操打消咗遷都嘅念頭，隨即採納咗呢條計策。後來發生嘅事大家都知道，孫權果然正如司馬懿所料，派呂蒙白衣渡江，突襲關羽後方，荊州失守，關羽腹背受敵，最後兵敗被殺。呢場危機得到化解，唔單止顯出佢借力破局嘅本事，更加令佢完成咗一次角色上嘅轉變。喺呢件事之前，佢嘅功勞大多數都集中喺屯田、民生呢啲內政事務上。經過今次一役，佢喺軍事決策上嘅分量終於得到曹操徹底認可。戰後仲有一件事，曹操擔心荊州一帶嘅百姓同屯田軍民太接近南方，日後受到蜀吳影響再次生變，打算將呢部分人口遷去中原內地。司馬懿再一次企出嚟勸阻，佢話荊楚一帶嘅百姓本身就性情輕佻，容易受煽動，遷徙呢件事最容易引起不安。如今關羽啱啱戰敗，好多逃亡嘅人仲喺度觀望，若果強行遷走留低嘅安分人啲，一來會寒咗當地百姓嘅心，二來逃亡嘅人亦再都唔敢翻嚟，反而會令荊州人口流失，土地荒廢。曹操再一次聽從咗佢嘅意見。後來嘅發展正如佢所料，逃走嘅百姓陸續返鄉，重新開墾土地，荊州嘅秩序同生產好快恢復，曹魏南部邊境亦穩定咗落嚟。不過如果要講佢喺曹魏真正企穩陣腳嘅關鍵，始終都係佢同曹丕之間嗰份好早就建立起嚟嘅信任。早喺出任中庶子嗰陣，佢就憑住一次又一次獻上嘅計策，成為曹丕最信任嘅謀士之一，同陳群、吳質、朱劭並稱四友。喺曹丕同曹植鬥到白熱化嘅世子之爭入面，司馬懿將政治智慧發揮到極致。佢為曹丕度身訂造策略，幫佢將自己塑造成一個沉穩持重、仁德立簡嘅人。呢點正正符合曹操對繼承人德行同能力並重嘅期望。面對曹操喺處位問題上嘅猶豫，
佢仲暗中聯合朝中一班重臣，透過婉轉進言嘅方式替曹丕爭取支持。呢段經歷唔單止令佢徹底成為曹丕心目中可以託付大事嘅人，更加令佢親身摸清楚曹魏權力鬥爭嘅底層邏輯。呢份經驗日後係一定會用得着。公元220年嘅正月，曹操喺洛陽病逝，朝廷內外一度陷入危機。關鍵時刻，司馬懿奉命總理喪事，佢統籌得宜，令內外上下肅然有序，仲親自護送曹操嘅靈柩返回上城。喺呢場巨大變動之中，展現出少見嘅沉穩同幹練。同年，曹丕喺虞城繼任魏王，曹魏正式進入權力交接階段。司馬懿因為多年輔佐有功，成為新軍最倚重嘅人之一，獲封河津亭侯，之後再升任丞相長史，正式踏入權力核心。正當曹魏忙住完成過渡嗰陣，南方嘅孫權就悄悄調整咗戰略。佢之前聯同曹操擊敗關羽，奪取荊州南部幾個郡，呢個時候正想趁曹魏局勢未穩，試探一下邊境嘅虛實，於是派軍隊向西推進，對樊城、襄陽一帶形成威脅。消息傳到宜城，朝中大臣普遍都好擔心。一方面，曹操啱啱去世，軍心仲處於動盪之中；樊城、襄陽一帶亦因為之前嘅戰事同水災，糧食儲備損耗嚴重。另一方面，曹丕啱啱繼位，大多數大臣都主張以穩為先，建議召回駐守樊城嘅曹仁，收縮防線，退守宛城。喺一片主張撤守嘅聲音之中，司馬懿力排眾議。佢先分析孫權嘅心思，話孫權啱啱擊敗關羽，攞到荊州，當務之急係安撫新佔領嘅地方。佢依家向西進軍，只係試探，並唔係真係想強攻，本質上仲帶有交好嘅意思，絕對唔敢貿然開戰。跟住佢再強調呢兩座城嘅價值，話樊城、襄陽係連接中原同荊州嘅水路樞紐，扼守漢水航道。如果輕易放棄防守，唔單止會失去牽制孫權嘅據點，更加會令南部防線出現一個巨大缺口，將來想再收復就難過登天啊！可惜今次曹丕並冇聽佢嘅意見。啱啱繼位嘅人最在意嘅始終係穩定，佢驚萬一堅守落去，而孫權真係開戰，自己一上台就要背負戰敗嘅名聲。最後佢仍然採納大多數人嘅意見，下令曹仁焚毀樊城、襄陽嘅城防同糧草，撤退翻宛城。事情之後嘅發展，正如司馬懿所預料，孫權見曹魏主動撤走防守，並冇趁機進軍，反而因為擔心要獨自面對蜀漢嘅報復，暗中向曹魏示好。曹丕知道之後非常後悔，佢嘅惋惜錯失咗牽制孫權嘅戰略支點，亦更加意識到自己低估咗司馬懿對局勢嘅判斷能力。經過呢件事之後，曹丕對佢嘅戰略眼光亦越嚟越認可。公元220年12月，曹丕接受漢獻帝禪讓，建立曹魏，史稱魏文帝。呢場政權更替背後，司馬懿身為前底舊臣同核心幕僚，自然成為新朝倚重嘅力量。登基之後，曹丕接連獨升佢，首先任命佢做尚書，等佢參與國家核心機要，由日常政務到軍政規劃都可以深度介入。冇幾耐，又加官督軍，等佢掌管軍政監察，既監督軍中將領，又可以彈劾不法官員，同時晉封安國鄉侯。公元221年，佢又遷任侍中、尚書右僕射。前者係皇帝近臣，可以隨時參與機密議事；後者掌管朝廷機要文書，主導政策嘅草擬同修訂。呢一連串職位變動，並唔係單純嘅恩寵，呢個係曹丕基於穩固政權嘅考量。新朝啱啱建立，對內要安撫，對外要應付蜀吳。而司馬懿呢個人既能夠處理細緻政務，又有統籌軍政嘅遠見，啱啱好填補咗新朝嗰個空缺。佢亦用實實在在嘅政績回報呢份信任。
曹丕執政期間，佢唔單止喺朝堂上處理政務游刃有餘，更加喺曹丕多次親征東吳嗰陣，擔起留守許昌、統領後勤嘅重任。佢總係可以預先規劃糧草運輸路線，合理調配物資，確保前線唔會缺少補給。佢喺經濟方面嘅才幹尤其突出。黃初年間，佢上表建議安排謝州農民去上黨一帶屯田，後來又喺洛陽以東嘅十陽推行軍團同民團結合嘅做法，招募因戰亂流離失所嘅人，開墾荒田。史書記載呢一系列措施令曹魏喺懷十之間倉卒傷亡，為日後嘅戰事積落雄厚家底。呢份既識管政務又識捉經濟嘅表現，令曹丕將佢比作蕭何。蕭何當年就係憑住鎮國家、撫百姓、功饋響嘅功勞，成為漢初第一功臣。呢個比喻足以睇出曹丕對佢有幾倚重。呢份託付喺曹丕臨終嗰陣去到最高點。公元226年，曹丕喺洛陽病重。呢個時候，曹魏立國不過6年，內部世家同宗室之間嘅平衡仍然需要維繫。外面諸葛亮已經執掌蜀漢，孫權依然佔據荊州同江淮，而年輕嘅曹潤又缺乏應付複雜局勢嘅經驗。為咗令政權平穩過渡，曹丕喺病榻前定下託孤人選，由司馬懿、曹真、陳群3個人共同輔政。呢個安排相當講究。曹真代表宗室，陳群代表世家，司馬懿就係外臣之中兼具軍政能力嗰一個。3個人互相制衡，又彼此協助，構成一張保護網。魏明帝曹睿繼位之後，深知父親呢層用意，對3位輔政大臣一直保持信任，尤其係司馬懿。而司馬懿亦正喺明帝呢一朝迎來佢軍事生涯嘅高峰。公元226年8月，孫權察覺到曹魏權力交接嘅空檔，迅速發動攻勢。佢親自率軍進攻江夏，同時派諸葛瑾等人分兵攻打襄陽。襄陽一旦失守，中原腹地就會直接暴露喺吳軍面前。司馬懿奉命率軍抵禦，審時度勢，迅速出擊，大敗吳軍，擊潰諸葛瑾主力，仲斬殺咗吳將張霸。呢一仗守住咗襄陽防線，亦挫敗咗孫權趁亂擴張嘅圖謀。佢亦因此升任騎將軍，呢個職位僅次於大將軍，標誌住佢由文臣謀士正式轉為軍政重臣。公元227年，明帝下詔命佢駐兵宛城，統領荊州、豫州嘅軍事。上任之後，佢冇急住用兵，反而將重心放喺鞏固根基上。佢整頓兩地軍隊，淘汰老弱，選拔青壯，制定嚴格嘅操練制度，同時深入考察地形同民生，修繕防禦工事，安撫流離失所嘅百姓。呢啲做法令軍力提升，亦令南方民心慢慢穩定落嚟。呢番經營好快就迎嚟一場突如其來嘅考驗。公元228年，新城郡太守孟達顯露反意。孟達呢個人嘅經歷本來就反覆無常，佢最初係劉璋部下，劉備入蜀之後轉投蜀漢。關羽圍攻樊城嗰陣，因為冇及時救援，驚被追究責任，又轉移投降曹魏。曹丕欣賞佢嘅才幹，任命佢做新城太守，賜予爵位，授予節行，俾佢鎮守一方嘅權力。但係曹丕一死，佢同魏興太守申兒結怨，又因為朝中冇人替佢講說話而心生異志，暗中同時聯絡諸葛亮同孫權，想以新城郡做籌碼，謀求自立。司馬懿喺宛城透過眼線收到消息，深知事情刻不容緩。新城郡位處三方交界，一旦叛亂成功，唔單止會割裂曹魏南方嘅防線，更加可能成為蜀吳夾擊嘅橋頭堡。按照程序，佢應該先奏請朝廷，但係新城距離宛城1200里，公民來回要1個月。到嗰陣，孟達早就已經加固城池，聯絡好援軍。喺合規同戰機之間，佢選擇咗先斬後奏。佢一邊親筆寫信安撫孟達，以朝廷信任為理由麻痹對方，
一邊親自率領大軍輕裝急行，放棄帶眾，每日行軍百幾里。本來要行1個月嘅路程，魏軍只用8日就去到新城郡治所上庸城下。孟達知道大軍已經兵臨城下嗰陣，徹底慌咗。佢之前寫俾諸葛亮嘅信入邊仲好有把握，話司馬懿駐守縣城，離呢度有1200里。佢如果要對付我，要先奏請朝廷再出兵，至少要1個月。到嗰陣，我早就準備妥當。佢完全估唔到對方根本唔按規矩行事。慌亂之中，佢關閉城門堅守，同時向吳嫂求援。司馬懿一早就算準咗佢嘅退路，將兵力分成3路，一路猛攻上庸，正面動用雲梯衝車強攻，側面挖掘地道；另外2路分別駐守安橋同木蘭塞，阻擊吳蜀嘅援軍。城內糧盡，士氣低落，城外援軍又無法進入。16日之後，孟達嘅外甥鄧賢同部將李輔打開城門投降。司馬懿入城誅殺孟達，俘獲叛軍超過1萬人。平定叛亂之後，佢並冇就此收手。佢留意到魏興太守辛夷長期私自刻製印章，假傳詔命，節流賦稅，幾乎將自己管轄嘅地方變成獨立王國。於是佢趁住平叛嘅機會，以商議軍務為名召見辛夷，趁對方毫無防備將人捉攞，押送洛陽治罪。由平定孟達到處置辛夷，佢喺幾個月之內將南方嘅不穩定因素徹底清除乾淨。經過呢一役，佢唔單止係曹魏南方嘅一道屏障，更加以善斷大事嘅形象喺明帝心目中確立咗不可取代嘅地位。公元230年，司馬懿升任大將軍，並獲得假王心嘅特權。假王心代表可以代皇帝行使軍事決斷權，係當時武將最高榮譽之一。呢一年，明帝決定主動伐蜀，命司馬懿同大司馬曹真分兵2路。司馬懿一路水陸並進，陸路沿住漢中方向推進，水路逆住漢水而上，進展得好快，一路打到崔隱一帶，攻下咗新豐縣。不過天公唔造美，蜀地進入雨季，連日落大雨，山路泥濘不堪，行軍速度減慢，糧草運輸甚至一度中斷。對深入敵境嘅軍隊嚟講，呢個係致命問題。2個人喺前線商議之後，一致認為繼續前進風險太大，最後決定班師。今次伐蜀雖然冇達成目標，但佢喺部署上嘅周密同應付突發情況時嘅果斷，依然得到朝廷認可。第2年，壓力就由西邊而嚟。公元231年，諸葛亮第4次北伐，兵圍岐山，意圖奪取雍柔。明帝下詔命司馬懿向西進駐長安，總領雍涼軍務，同時指揮張河、郭淮等人共同抵禦。魏軍去到岐山之後，內部出現分歧。張河認為蜀軍銳氣正盛，應該分兵駐守，留低一部分軍隊喺後方做屏障，防止蜀軍繞到後方。司馬懿唔同意，佢認為諸葛亮今次兵力集中，若果分兵反而會分散己方戰力，俾對手逐個擊破嘅機會，主張集中兵力正面抗衡。最後魏軍按照佢嘅部署向岐山前線集結。諸葛亮見到魏軍主力趕到，並冇急住決戰，反而將目光投向咗一右嘅麥田。蜀軍遠道而來，糧草始終係短板，如果能夠割走陽上嘅麥，既可以解決自己嘅缺糧問題，又可以截斷魏軍補給。於是佢留低黃平繼續圍攻岐山，自己親自率領主力向北進軍上海。關於上海割麥呢件事，史料記載係存在分歧嘅。晉書話司馬懿日夜兼程趕到之後，諸葛亮望塵而遁，睇落似乎蜀軍仲未趕得切割麥就已經撤退。但漢晉春秋明確記載，蜀軍擊敗郭淮費要，成功收割咗上海嘅麥。資治通鑑亦採信咗呢個講法。後來雙方喺上台以東對峙，
諸葛亮主動退返老城，司馬懿尾隨而至。呢個時候，張合建議分兵包抄蜀軍後路，司馬懿冇採納，而係選擇固守。呢個決定引起魏軍將領不滿，有人當面譏諷佢，話你為蜀如虎，來天下笑何。最後佢喺眾將壓力之下，喺5月發起進攻。呢一仗嘅勝負係三國史料入邊爭議最大嘅記載之一。晉書話魏軍攻破蜀軍營壘，諸葛亮連夜逃走，魏軍隨後追擊，俘虜斬殺過萬人，字裏行間都係一場壓倒性勝利。但係漢晉春秋明確記載魏軍大敗，司馬懿最後只能夠退返營壘，堅守不出。現代研究透過兵員損耗同事後問責記錄去分析，更加傾向認可蜀軍取得局部勝利嗰個版本。呢度我想再講多一句，同一件事喺兩本史書入邊可以寫成完全相反嘅樣。呢件事本身就係歷史非常真實嘅一面。寫史嘅人各有立場，晉書係晉朝人替自己祖宗立傳，當然會盡量往好處寫。所以我哋講舊事嗰陣，遇到呢種地方，最好嘅做法唔係揀一個自己中意嘅版本嚟講，而係將兩邊都擺出嚟，等你自己去衡量。對治幾個月之後，蜀軍因為糧盡撤退，司馬懿強令張合追擊。張合出言勸阻，話歸軍勿追，但始終冇辦法改變命令。最後喺木門渡，蜀軍喺山谷兩邊設下埋伏，魏軍進入伏擊圈之後，萬箭齊發。張合又失重箭，傷重身亡。呢一仗雖然係蜀軍主動撤退，但係魏軍亦付出咗損失一員名將嘅代價。戰後明帝犒賞魏軍，替司馬懿增加封邑。當時軍中有人擔心蜀軍下年麥蜀嗰陣會再嚟，建議預先囤積糧食。司馬懿根據諸葛亮之前幾次北伐嘅規律作出判斷，話蜀軍2次進攻岐山，1次進攻陳倉，都因為糧草不足或者攻堅失利而失敗。今次之後需要時間恢復，而蜀地嘅糧食產能有限，要儲夠物資最少需要3年。基於呢個判斷，佢上奏咗2件長遠嘅事：一係遷徙冀州農民5000人去上海定居耕種，利用一有嘅良田擴大糧食種植；二係喺京兆、天水、南安3地恢復冶鐵，用嚟充實軍需。呢2件事就係要由根本上解決人右嘅軍糧問題。公元234年2月，諸葛亮率領10萬蜀軍由斜谷出兵，發動佢一生最後一次北伐。今次蜀軍唔再執着於岐山，而係直抵盤縣境內嘅渭水南岸，喺五丈原紮營，擺出同魏軍長期對峙、伺機決戰嘅姿態。明帝一面派秦朗隨2萬步騎趕去支援，一面下詔叮囑司馬懿務必堅守，唔好急躁冒進，等蜀軍銳氣耗盡，再揾機會。司馬懿去到前線勘察地形之後，作出一個判斷。佢話諸葛亮如果由武功向東走，局勢就難講；如果佢西上5丈原，咁就不足為懼。後來蜀軍果然屯駐5丈原，佢隨即命郭淮搶佔渭水北岸嘅北原高地。魏軍營壘仲未收好，蜀軍果然大舉來攻，郭淮率軍奮力擊退，挫敗咗諸葛亮截斷總道嘅意圖。司馬懿就親率主力渡過渭水，背水立營，形成對峙。佢憑住糧草充足、熟悉地形嘅主場優勢，堅定推行以靜制動嘅消耗戰。面對魏軍堅守，諸葛亮幾次挑戰都冇回應，最後竟然派人送女人嘅頭巾同衣飾俾司馬懿，譏諷佢怯懦備戰。魏軍眾將見主帥受咁樣嘅侮辱，紛紛請戰，軍營內求戰嘅聲音好高。司馬懿知道軍心可用，但唔可以放縱，於是佢上演咗一場借朝廷權威穩住軍心嘅戲。佢特登上書請求出戰。明帝一早睇穿戰局，即刻派衛尉新皮持節去魏軍大營擔任軍師，傳達嚴禁出戰嘅詔令。當新皮手持符節企喺營門上，
眾將雖然仍然不滿，亦不得不遵令。諸葛亮知道之後嘆咗一句，話司馬懿本來就無心出戰，佢呢度請戰嘅奏表，只不過係做俾部下睇。如果佢真係可以勝我，又何必要去千里之外請戰？喺持續百幾日嘅對峙入面，司馬懿一直盯住蜀軍動向，尤其留意諸葛亮嘅身體。當蜀軍使者前來嗰陣，佢唔講軍事，反而關心咁問諸葛公每日處理幾多政務，飲食點樣。使者如實回答，話諸葛公早起夜瞓，軍中罰20以上嘅案件都要親自審閱，每日食量不過數升。司馬懿聽完，向眾將感嘆咗一句：食少是飯，豈能久乎？果然，同年8月，諸葛亮喺五丈原病逝。楊儀按照佢生前部署，一邊暗中整頓軍馬，一邊嚴令全軍秘不發喪，趁住夜色不迎撤退。司馬懿收到消息，即刻下令追擊。但係當魏軍就快追上蜀軍後衛嗰陣，楊儀突然下令全軍調轉旗幟，擂鼓吶喊，擺出回身反擊嘅架勢。司馬懿擔心中伏，下令停止追擊，撤兵之後，民間好快傳開死諸葛走生仲達嘅講法。司馬懿聽到之後笑咗一句，話呢個係因為我擅長預料活人嘅事，唔擅長預料人嘅生死。第二日，佢特登帶住部將去睇諸葛亮留下嘅營壘，睇住營內錯落有致嘅帳篷，規劃周密嘅工事，連糧草囤積嘅痕跡都井井有條。佢停低咗好耐，忍唔住向身邊人講咗一句：諸葛亮真係天下奇才。呢句說話我每次講到都覺得好有意思。兩個人鬥咗咁多年，一個耗死咗另一個，但贏嗰一個企喺對手嘅胸營入面，講出嚟嘅唔係得意，而係佩服。呢個大概係呢段舊事入邊少有嘅一點乾淨嘅東西。五丈原之後，西邊安靜咗，東北就出咗事。遼東太守公孫度早年已經割據一方，到佢個孫公孫淵繼位，對曹魏嘅態度越嚟越輕慢，時而歸附，時而反叛，成為東北邊境嘅心腹大患。明帝派余丘儉討伐，啱啱遇上遼水暴漲，行軍受阻，作戰不利，只好撤兵。今次失敗令公孫淵氣焰更盛。公元237年，佢公然自立為燕王，喺襄平設置百官，訂立朝制，仲一邊派使者南下向孫權稱臣求援，一邊煽動邊境部族侵擾曹魏北方。明帝最終揀定司馬懿掛帥。公元238年正月，佢率牛金、胡遵等將領統率4萬步騎，由洛陽出發，越過咫石，經歷5個月長途跋涉，抵達遼水西岸。公孫淵一早聽過佢嘅用兵之名，派大將卑顯、楊造率數萬人，沿住遼水東岸修築20幾里嘅壕溝營壘，想用堅壁高壘拖垮呢支遠道而來嘅軍隊。司馬懿使出嘅係聲東擊西，佢先命南線部隊多插旗幟，擂鼓吶喊，擺出要強攻遼水營壘嘅架勢，將敵軍主力牢牢吸喺南線。同一時間，佢親率主力趁夜北上，由遼水上游水流較緩嘅地方悄悄渡河，直撲公孫淵嘅老巢襄平。部將唔明，佢解釋話，敵人憑住高壘深溝，就係想拖到我軍糧盡兵疲。如果我哋強攻，就正中佢嘅計。古人講攻其所必救，依家敵軍主力喺呢度，襄平空虛，我直指襄平，佢必定會恐慌，一恐慌就會出城，到時破敵就容易。果然卑顯知道魏軍擾後，急忙回援。司馬懿見敵軍離開堅城，隨即列陣迎擊。3戰3捷，一路追到襄平城下，將呢座重鎮包圍起嚟。但係魏軍啱啱完成合圍，遼東就迎嚟連日大雨，遼水暴漲，平地積水數尺，軍營多處被淹，將士又凍又凌，唔少將領請求搬營避水。司馬懿嚴令，咁再講搬營嘅就斬。
都督令史將正違令，即刻被斬首示眾，軍心先穩定落嚟。城內嘅公孫淵軍趁住大水出城，斬柴放馬，神態自若。魏軍將領紛紛請戰，司馬懿始終唔准，只命人嚴密監視。遠喺洛陽嘅朝廷聽講遼東連日大雨，敵軍仲喺度頑抗，唔少大臣上書請求召回大軍。明帝力排眾議，始終俾予信任。一個幾月後，雨停水退，司馬懿即刻下令加固包圍圈，日夜猛攻，城內好快糧盡。楊造等人開城投降。8月，公孫淵派使者求和，司馬懿唔答應，嚴令繼續攻城。走投無路嘅公孫淵率領殘部由城南突圍，俾魏軍截擊，戰死喺涼水岸邊。破城之後，佢為咗震懾殘餘勢力，下令屠殺城內15歲以上男子7000幾人，再將公孫淵任命嘅公卿以下官員全部斬首。但佢亦唔係一味殺戮，佢釋放咗被公孫淵奪去官位嘅公孫晃，替曾經勸諫公孫淵反而遭到迫害嘅輪值、賈範等人修墓立碑，表彰佢哋嘅後人，對受牽連嘅百姓一律寬恕。佢仲上奏朝廷，將1000幾名60歲以上嘅老兵解除兵役，遣返家鄉。最終，佢喺原定嘅1年內平定遼東，班師回朝。困擾曹魏幾十年嘅遼東割據到呢度徹底解決。平定遼東嘅捷報仲未喺洛陽散盡，曹魏就再一次行到權力交接嘅關口。公元239年正月，明帝突然病重，急召仲喺外面駐軍嘅司馬懿返京。佢接到詔書之後，400幾里路，一夜之間就趕到洛陽宮。呢份迅速唔單止係出於對皇命嘅敬畏，更加藏住佢對權力交接嘅敏感。病榻前嘅託孤遠比表面見到嘅複雜。明帝捉住佢隻手，將年僅8歲嘅曹芳託付俾佢。但呢番懇切說話背後，係一場啱啱先發生過嘅博弈。據魏略記載，明帝最初擬定嘅託孤名單裏邊，本來係以燕王曹宇為大將軍，同夏侯軒、曹爽、曹紹、秦朗呢啲宗室親信共同輔政，當中根本冇司馬懿，只因長期掌管中書嘅中書監劉放同中書令孫芝同夏侯軒、曹紹呢啲人向來有嫌隙，擔心自己地位不保，趁明帝病危昏沉之際極力勸說。佢哋唔單止當面反駁，更加趁皇帝猶疑嗰陣，強行扶住佢隻手，寫低詔書，免去曹宇等人嘅官職，最後將託孤人選改成曹爽同司馬懿。司馬懿嗰一夜火速返京，啱啱好趕上呢場變動，避開咗喺權力洗牌之中被邊緣化嘅風險。你睇到呢一段就會明白，佢呢一生入邊嗰啲睇落好似天意嘅時刻，背後往往都有其他人幫手推佢一把。但係你亦要承認，其他人推嗰陣，佢啱啱在場。呢個就係佢同好多人嘅分別，佢從來唔會缺席。明帝駕崩之後，曹芳即位，曹爽拜大將軍，賈節封都督中外諸軍事，司馬懿就以太尉身份同佢共同輔政，形成宗室同外臣共治嘅局面。輔政初期，兩個人表面上仲算和睦。公元241年，孫權趁曹魏新軍初立，分兵4路大舉攻魏。朝臣大多主張堅守不戰，等敵軍自己糧盡。司馬懿力排眾議，認為吳軍雖然來勢兇猛，但係兵力分散，若果唔及時馳援，唔單止會失去地方，更加會令邊境百姓對朝廷失去信心。佢主動請命出征，先派輕騎去到樊城城下挑戰。吳軍忌憚佢嘅名聲，唔敢應戰。佢隨即休整士卒，整頓軍紀，同時暗中挑選精銳，擺出準備強攻嘅架勢。吳軍本身已經久攻不下，士氣低落，見到呢個陣勢更加驚慌，連夜拔營撤退。司馬懿一早已經估到，親自率領精銳喺三州口切伏，大破吳軍，殲敵過萬。
其餘各路聽聞主力潰敗，亦紛紛撤兵。戰後皇帝下詔增加佢嘅食邑，佢嘅子弟11人亦全部封為列侯。但呢個時候嘅司馬懿功勳越高，行事反而愈謙恭，每逢朝會都必定推讓功勞，對同僚亦始終保持低調。呢種功高而不驕嘅姿態，既贏得朝臣敬重，亦暫時壓住咗曹爽嗰邊嘅猜忌。之後幾年，佢仍然繼續做實事。公元242年，佢上奏修鑿廣曹渠，引黃河水進入汴河，疏通東南水系，喺淮北大規模屯田。呢個做法既解決咗軍糧運輸問題，亦令淮北成為曹魏重要嘅產糧區。喺巡視淮北屯田嗰陣，佢仲發現咗一個農家子弟嘅才能，破格提拔佢主持屯田事務。呢個人叫鄧艾。鄧艾後來提出嘅驅種法，令淮北糧食產量大幅提升，而今次提拔亦成為佢替家族儲備人才嘅關鍵一步。但係功勞積得愈厚，曹爽嗰邊嘅不安就越強。曹爽係曹真嘅仔，憑住父輩功勞同皇帝信任，身居高位，但係政治遠見同軍事才能都遠遠不及司馬懿。佢身邊嘅親信大多係冇實際政績嘅世家子弟，不斷慫恿佢獨攬大權。公元244年，曹爽採納丁尼嘅主意，出咗一招明升暗降，奏請皇帝升司馬懿為太傅。太傅位列三公之首，表面睇落非常尊崇，實際上就被剝走軍政實權，徹底排出核心決策層。司馬懿睇得非常清楚，但冇公開反對。佢知道曹爽當時掌握住部分禁軍，宗室勢力暫時佔上風，正面硬抗只會招來禍患。於是佢順勢接受，表面退居二線，但佢並冇真正沉寂落去。佢暗中聯絡太尉蔣濟，試圖高遊呢啲對曹爽專權不滿嘅老臣，形成一個潛在同盟，同時着力培養兩個仔。司馬師當時擔任中護軍，掌握住部分禁軍嘅選拔同調動。司馬昭就先後擔任散騎常侍、征蜀將軍，喺軍中逐步累積聲望。呢啲不動聲色嘅部署，就好似一張極之細密嘅網，一點一點咁積咗起嚟。曹爽將司馬懿排擠走之後，變得越嚟越驕橫。生活上，佢模仿皇帝嘅儀仗規格，擅取宮中珍寶，甚至將先帝嘅才人納入自己府中。政治上，佢大肆安插親信，將何晏、鄧晃呢啲人提拔做尚書，全面掌控朝政。軍事上，佢急住用戰功證明自己，不顧蜀道險阻、糧草難以接濟嘅勸阻，堅持伐蜀。公元244年，佢親率10萬大軍由長安出發，進攻漢中。蜀軍堅守要塞，拒絕出戰。魏軍喺漢中滯留幾個月，既冇突破防線，又遇上糧盡同大雨，最終狼狽撤軍。呢一仗損失慘重，佢嘅聲望一落千丈。即使係咁，佢仍然唔識收斂。公元247年，佢採納何晏嘅建議，將郭太后遷去永寧宮居住。郭太后雖然唔係曹芳嘅生母，但代表住曹魏皇室嘅正統權威，將佢遷走，等於切斷太后同皇帝嘅聯繫，徹底控制呢個年幼皇帝。司馬懿睇到呢一步，知道對方嘅野心已經去到威脅司馬家生存嘅地步，再忍落去就係坐以待斃。於是佢再次使出以前用過嘅老辦法，詐病。佢聲稱早年嘅封閉之症復發，瞓喺床上起唔到身，連日常起居都要婢女照顧，徹底斷絕同外界來往。為咗將戲做足，當曹爽派即將赴任荊州刺史嘅李勝前嚟探望時，佢故意扮到老態龍鍾，神志不清。李勝話自己要去荊州上任，佢就扮以背聽成并州。佢仲指住自己嘅嘴話口渴，俾女餵粥嗰陣，粥水沿住嘴角流落嚟，整濕咗衣襟，一副就快死嘅模樣。李勝將所見如實話俾曹爽知，曹爽徹底放低戒心，認為呢個人已經構成唔到任何威脅。佢點都估唔到
呢個正正係對方想要嘅結果。表面上臥床不起嘅司馬懿，實際上正加快籌備。佢以府邸做據點，同兩個仔反覆推演。其中最關鍵嘅一步係司馬師暗中豢養嘅3000名死士。呢班人平時分散喺洛陽市井同軍營之間，以平民或者士兵身份隱藏，只等一個信號。同一時間，佢頻密聯絡蔣濟、高柔、王觀呢啲曹魏老臣。呢班人一早已經對曹爽嘅專橫不滿。曹爽借正始改制之名排擠元老，將太后遷走，隔絕皇權。呢啲行為早已踩中佢哋心裏嗰條底線。老臣未必認同司馬氏，但佢哋將司馬懿視為壓制曹爽、恢復舊制嘅唯一希望。所以呢場政變由一開始就唔係單純嘅軍事冒險，而係有輿論基礎。公元249年正月，按慣例，曹爽要陪皇帝前往洛陽城南嘅高平陵祭拜明帝。呢次係少有嘅機會，曹爽集團嘅核心成員集體離開京城。司馬懿立即撕走病重嘅偽裝，召集兩個仔同心腹舊部發動政變。佢嘅行動快得驚人。第一步，命司馬師率死士迅速佔領洛陽城內嘅武庫，切斷城中潛在反抗力量嘅兵器來源。第二步，佢親率大軍駐守洛水浮橋，截斷曹爽返京嘅通道。第三步，亦係最關鍵嘅一步，佢以郭太后名義頒布詔書，列出曹爽罪狀，宣布罷免佢嘅官職，為呢場政變披上奉太后之命清君側嘅外衣。詔書入邊嗰幾句罪狀，背棄故名，敗亂國典，內則僭議，外專威權，句句都打中曹爽痛處。洛陽城內雖然人心惶惶，但冇出現大亂。高柔奉命暫代中領軍，接管曹西嘅禁軍；王觀接管曹勳嘅部隊。蔣濟等人喺朝堂上安撫百官，強調此舉只為斬除曹爽一黨，同其他人無關。但係司馬懿知道局勢仍然有變數。曹爽手上揸住皇帝呢張牌，如果佢果斷挾持皇帝去許昌，憑詔令召集各地兵馬，仍然有反擊可能。所以佢採取軟硬兼施，一方面派使者去見曹爽，反覆強調只要交出兵權就可以保留爵位，反腐安享晚年。另一方面，佢請蔣濟呢啲曹爽信得過嘅老臣寫信擔保，進一步瓦解對方嘅抵抗意志。最重要嘅係嗰個誓言，佢指住洛水發誓，只係免官，保留爵位，絕不加害。面對絕境，曹爽嘅反應暴露咗佢嘅平庸。何晏、鄧寧呢啲人極力勸佢挾持皇帝去許昌，號召天下兵馬討伐。桓範更加攞住大司農嘅印信趕嚟，承諾可以調動天下糧草支持反擊。但曹爽既冇軍事才能，又顧慮留喺洛陽嘅家人，更加對嗰個誓言抱有幻想。最終佢拒絕所有抵抗建議，親手交出兵權，跟皇帝返回洛陽。之後發生嘅事，你大概已經估到，佢冇被允許安享晚年。佢一翻嚟就被軟禁喺府中。司馬懿派人喺佢府邸四周築起高牆，只開一個細窗用嚟監視，一舉一動，連日常飲食都由窗口遞入去。冇幾耐之後，司馬懿就撕毀承諾，以謀反罪名拘捕曹爽同佢嘅黨羽，羅織罪證之後全部處死，誅滅三族。牽連者有幾千人。當初替佢作保嘅蔣濟因為羞愧難當，發病而死。呢場政變史稱高平陵之變。經此一役，以曹爽為首嘅宗室勢力被連根拔起，曹魏實權徹底落入司馬家手中。之後2年，佢一面赦免曹爽府中非核心嘅屬吏，起用直臣，規範選官，安撫朝廷內外，一面繼續清除反對者。公元251年4月，太尉王陵喺揚州起兵，係高平陵之變後第一個公開反抗嘅曹魏老臣。
王陵追隨過曹操、曹丕、曹睿三代君主，戰功卓著。佢眼見司馬懿誅殺曹爽，獨攬大權，擔心曹魏最終會落入外人手中，於是同外甥令狐豫密謀，想擁立楚王曹標為帝，喺許昌另立朝廷。司馬懿知道之後，仍然係同一套，一面親率大軍壓境，一面寫信溫言安撫，甚至再次發出落水之誓，承諾只要投降，絕不加害。王陵知道自己唔係對手，最終選擇投降，希望用自己一個換取家人同部下平安。但係今次結局同上次一樣，押解返洛陽途中，王陵察覺對方嘅真正意圖，知道自己難逃一死，服毒自盡。之後司馬懿徹查此案，已經病逝嘅令狐豫被開棺戮屍，參與謀反嘅人全部被殺，一律夷滅三族。被擁立嘅楚王曹標亦被賜死。為咗徹底杜絕宗室叛亂，佢就請將分散各地嘅宗室諸王全部集中去陵城居住，派專人嚴密監視，規定佢哋唔准豢養賓客，唔准同地方官員來往。封地租稅由朝廷直接只收，每月撥付日常所需。呢一招徹底切斷宗室同地方勾結嘅可能，亦令曹魏宗室徹底失去反抗能力。但係呢件事後來係有報應啊！呢套做法被司馬師、司馬昭沿用，西晉建立之後繼續推行。到西晉後期八王之亂爆發嗰陣，皇室反而缺乏有實權嘅宗室子弟做平反，加快咗王朝崩壞。公元251年8月，司馬懿喺洛陽病逝，終年73歲。佢死後，長子司馬師繼承權力。之後司馬師、司馬昭兄弟先後平定悠悠劍、文陰之亂同諸葛誕之亂，清除朝中所有反對勢力。公元265年，司馬昭個仔司馬炎逼魏元帝禪位，建立晉朝。司馬炎稱帝之後，追特司馬懿為宣皇帝，廟號高祖。呢位喺曹魏隱忍咗幾十年嘅人，最終以開國始祖身份被寫入另一個朝代嘅歷史。講到呢度，我想同你多講兩句，評價司馬懿呢個人，單用忠或者奸，好或者壞，都唔係太足夠。佢嘅才能係真，新城平叛，佢8日奔襲1200里，硬生生撲滅一場可能改變格局嘅叛亂。五丈原對峙，佢頂住畏蜀如虎嘅譏諷，用最唔好睇嘅方式終結蜀漢最具威脅嘅一次北伐。遼東征伐，佢聲東擊西，一舉解決曹魏幾十年嘅東北隱患。喺民生方面，佢亦真係有做實事。佢主持開鑿成國渠，喺關中、淮北大規模推行屯田，將荒地變成糧倉，令流離失所嘅人有田可耕。呢啲唔係替司馬家累積聲望嘅表面功夫，而係實實在在穩住咗嗰個時代嘅秩序。但佢嘅問題亦同樣係真，最致命嘅唔係佢奪權，亂世入邊奪權嘅人大有人在，曹操亦奪過。最致命嘅係佢奪權嘅方式，佢指住落水發誓，請一朝老臣替佢作保，將一個人嘅抵抗意志徹底瓦解，跟住轉身就撕毀誓言，將人連埋三族一齊殺掉。替佢作保嘅蔣濟係活生生羞愧而死。我哋香港人成日講一句說話，食碗麵反碗底，食咗人哋碗裏面嘅飯，轉頭就將隻碗反轉。司馬懿食曹家4代俸祿，最後反咗呢隻碗，呢個係好多人鬧佢嘅地方。但我今日想講嘅唔係佢反咗嗰隻碗，我想講嘅係佢打爛咗另外一樣東西。喺佢之前，誓呢個字係有分量，兩方對峙到最後傾唔掂，仲可以指住一條河講一句說話，嗰句說話係可以令對方放低把刀。呢個唔係因為對方蠢，而係因為喺嗰日之前呢句說話一直都算數。但係由高平陵嗰日開始，呢句說話就唔再算數，後果唔係由佢一個人承擔。之後嘅朝堂上，官員個個明哲保身，再冇人敢講真話，因為講咗都冇用，
承諾已經唔值錢。再過幾百年，權臣奪權一個接一個，個個都學識先發誓再落手。所以你睇，佢贏咗嗰一局，但呢筆賬係成個世道一齊還。呢個就係我講呢段舊事最想留下嘅一句：一個人可以靠一次背信贏晒全部，但係佢同時亦替所有人拆走一樣嘢，嗰樣嘢叫做講過嘅說話係算數，拆嗰陣好快，一日就夠，重新搭翻起嚟要幾百年。所以下次當你覺得只要今次唔守信就可以贏嗰陣，你不妨諗一諗，你贏到嗰啲嘢，同你親手拆走嗰一樣嘢，到底邊樣更加值錢？舊事不舊，因為講到底都係人心。多謝你聽到呢度，呢度係 Vince 越聽世情，聽舊事，睇人心，知世情。我哋下一段舊事再見。